喂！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你哋好嗎？大聲啲！好嗱，首先歡迎你哋嚟到睇 PIP 兒童劇場嘅弊家伙巫婆靚靚唔見咗。不過首先，咁多位爹哋媽咪同埋大朋友，請而家即刻將你哋嗰啲手提電話全部熄晒佢，千祈唔好嘈住其他人噃。仲有啊，所有小朋友，雖然你哋好餓，千祈唔好喺演出嘅時候攞你哋嗰啲食物出嚟，接嚼，或者試錫，或者掘，或者攣，即係唔好食嘢同埋飲嘢啊！如果唔係，就會影響到其他人㗎啦。好啦，咁多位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再大聲啲！好啦，夠啦！準備好嘅，我哋就即刻開始咯！勁棍！到咗啦！哇！好多人喺度喎！係喎，我見到好多人喎，hello！哎呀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唔好淨係企喺度 hello 啦，我哋直頭落去同嗰位大朋友、小朋友打招呼啦！hello， 你哋好啊！上面嗰啲 hello， 聖誕快樂，新年快樂啊 hello！ 聖誕快樂！喂，你哋記住喎，要寫優點紙同埋缺點紙啊！記住寫優點紙、缺點紙啊！寫咩要唔要 ？hello！ 我想問你哋有冇發信印啊？等我送啲嘢俾你哋咯。要唔要啊？哎呀，俾到你啦！好，有冇發信印㗎？你哋 hello， 大朋友都要嘅喎，有。哇！你又冇咗啦！好啊，咪個個都有發信印啊！哎，大朋友都要嘅喎，係啦。記住要填優點紙同埋缺點紙喎。等我送啲嘢俾你哋啦。哇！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喎，係時候開始㗎啦喎！嚟啦！哇 ！Hello！ 嚟啦！開始啦 Hello！ 緊張啊！哇！今日咧好多大朋友同埋小朋友喺度喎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唔好咧淨喺度 hello 啦，我哋直頭咧同下邊嘅大朋友同埋小朋友一齊打個招呼啦，準備 hello！ 好啦，嚟到中間層啦，都要揮下手咯喎，預備 hello！ 全場所有人好大聲咁講聖誕快樂好唔好啊？預備聖誕快樂！咁我哋開始啦！今日咧要講個好精彩故事俾大家聽㗎嘛。咁個故事係講咩嘅咧？係咪好想知咧？咁你哋聽住啦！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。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，巫婆世界會唔會開心？吱吱喳喳，嘻嘻哈哈，自從巫婆靚靚冇咗消息，世界變得醜怪。係咪所有巫婆都好恐怖啊？唔係，有啲好可愛㗎。有啲好恐怖嘅。嗰啲扮恐怖嘅啫。你哋知唔知係咪所有巫婆都係女人嚟嘅？女嗰啲叫做巫婆，而男嗰啲叫做巫公。唔係啊，叫巫師啊。係咩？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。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。咦，巫婆靚靚唔見咗，咁關唔關我事㗎？梗係關你事啦，都關你哋事㗎。唔好笑啊，你哋都有份㗎。巫婆靚靚唔見咗，成個法術世界都變得好得人驚啊！總之就大件事啦。哎呀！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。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，巫婆世
世界活潑開心，吱吱喳喳，嘻嘻哈哈。自從巫婆靚靚冇咗消息，世界變得醜怪。咁呢個故事係點樣開始嘅咧？係由個細路仔開始嘅咯，係咪你啊？唔係，咁係咪你啊？都唔係。咁係邊個啊？係你啊！弊家伙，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。弊家伙，弊家伙，巫婆靚靚唔見咗。邊個係？咁邊個係？今天古仔主角。嗱，買上戲即刻開始，呢位就係主角。佢就係故事主角毛毛啦，我哋俾啲掌聲佢啦。佢同咁多位小朋友都一樣，每日都要返學上堂默書考試㗎。放咗學咧就要做功課、睇電視同埋打 MDS。不過有樣嘢咧，佢好特別㗎。就佢好口齒伶俐嘅。起啦 ！Good morning，陳老師。毛毛，今日到你講一個故事俾我哋聽啊！從前有一座山，山上面有一間廟，廟入邊住咗個老和尚喎。佢度講緊啲嘢，佢度講緊啲咩呢？佢就話啦：從前有一座山，山上面有一間廟，廟入邊住咗個老和尚，佢度講緊啲嘢喎，佢度講緊啲咩呢？佢就話啦：從前有一座山，山上面有一間廟，廟入邊有個老和尚，佢喺度玩緊 Facebook。多謝。除咗口齒伶俐之外，毛毛佢仲好聰明㗎。嚟啦！而家到咗謎語大賽嘅最後一個回合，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好，聽住啦。第一題，千條線萬條線，跌落河裏就不見。玲玲，粉絲。錯。叮，毛毛，落雨。全中啊！好嘢。第二題，紅布包白布，白布叮包毛毛，荔枝。全中啊！好嘢。第三題好難噶，聽住啦。賣魚佬沖涼，估四個字。玲玲，邊個沖涼啊？賣魚佬啊！邊個賣魚佬啫？係啊，叮，毛毛，冇晒聲氣。全中啊！好嘢。除咗猜謎語之外，毛毛喺其他方面都攞到好多獎項㗎。全港小學生故事演講比賽冠軍藍毛毛，多謝。全港小學生25米自由式冠軍藍毛毛。多謝。中港澳兒童科技發明大賽冠軍藍毛毛。International Speech Festival Poetry Winner Winners Momo Nano。Thank you。叱咤。哇！啲毛毛咁犀利，仲攞到咁多獎，佢梗係乜嘢都有㗎啦。唔係啊，有一樣嘢佢冇㗎，嚇，係咩啊？朋友咯。走啦！哎呀，玲啊！都唔知你講乜嘢，點答你啊？唔單止啊，毛毛啊，仲好中意整蠱其他同學仔㗎。撩炸雞，炸雞，夠啦，毛毛啊！我講咗好多次啦，我唔係叫做廖炸雞啊，我係叫做廖振輝啊！廖振輝，知唔知前面嗰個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油鑊炸你炸！夠啦，毛毛啊！聽日咧考珠心算啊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我教你都得，答啱個問題我咪教咯。咁你問啦，你估下呢個動作代表咩？珠心算。錯啦，係豬頭炳啊！仲有啊，
毛毛佢係唔識得欣賞其他人㗎。玲玲，玲玲，玲玲啊，哎呀，玲玲啊，玲玲，玲玲，玲玲，哎呀，夠啦，毛毛啊，我哋唔同你玩啦。玲玲，跟我走啊！好啊，我哋自己玩啊！廖振輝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家姐跳芭蕾舞係咪好叻㗎？係啊，我家姐隻腳可以跳得好高嘅。哎呀，對唔住啊，我知錯啦，你哋侵我玩啦。算數啦，但你唔都蝦我哋㗎啦。好啊，不過有個問題想問你㗎。咁你問啦。你有冇聽過咩叫做豬乸學人跳芭蕾舞啊？冇喎。你家姐咪豬乸咯，豬乸。仲有你啊，麥玲玲。我唔係叫麥玲玲啊，我叫莫玲玲啊。你係麥玲玲啊，你啊印堂發黑啊，你榴蓮不利啊，哇，你咪一嚿榴蓮咯，好臭啊！冇啦毛毛啊！校長啊！死蠢啊！玲玲出嚟又睇獎啦，毛毛今年又攞獎啦！我哋以後都唔同你做朋友啊！係啊！咁大家好清楚點解毛毛會冇晒啲朋友啦。啊，咁佢平時冇人同佢玩，咪好悶咯。係啊，成日都得佢自己喺屋企人，真係好無聊㗎。咁究竟呢個故事係點樣開始嘅咧？問得好，呢個故事就由佢一個人喺屋企嘅時候開始㗎啦。夜媽媽冷清清，原來毛毛得一個人，10點幾冇心機，無無聊聊活到死。狗，又養死咗隻，唔好玩嘅。好悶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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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咪住先，有啦！喂，唔該玲玲啊，我唔係毛毛啊，我係鬼啊！姐姐有冇見過張成績表啊？喂，係啊，你啊冇鬼用，成日都喊你啊，正一。唔緊要，仲有一個。喂，你好啊，唔該，廖振輝先生啊，係 ，thank you。廖炸雞。咩話？你係佢家姐啊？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家姐啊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你㗎。係，你有冇聽過咩叫做豬乸學人跳芭蕾舞啊？冇聽過嗰啲嘅，係你咪豬乸咯，打死你啊！黑心。如果我真係黑心啊，我就用法術將你變做青蛙，然後抌你落煲湯度。豬。黑心啊！黑心啊！反彈，再反彈，再反。喂，好叻咩？個個都係咁，冇人同我玩，我自己玩。
送給毛毛。咦，咪住先，邊個會送份禮物俾我啊？下個禮拜我先至生日喎。唔通有人提早送禮物俾我？睇下先。你就係毛毛啦！你係邊個啊？我叫做 Betty， 係法術世界裏面最叻嘅巫師。巫師？咁你咪識法術咯？梗係啦！哇，使唔使咁大煙啊？你真係識法術㗎？咁就梗係啦，睇嘢啦！送俾你㗎！哇！犀利啊！使乜講？你嚟呢一度做咩㗎？我哋陪你㗎嘛，你啲朋友都唔肯陪你玩，其實佢哋唔抵得你咁叻啫。係啦，如果我識得法術，我將佢哋變晒做青蛙，然後抌落煲湯度煮。毛毛，乜你對法術都有興趣嘅咩？係㗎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教你啊？我俾錢你啊！喂，有錢都未必學得識法術嘅細路。哎呀，咁點先至得啊，肥佬？除非你夠膽入嚟法術世界，咁你就學得識法術嘅啦。法術世界？點去啊？你想去？係啊！你真係想去？係啊！你會唔會後悔㗎？哎呀，唔會啊，肥佬！咁就好極啦！喂，你喺邊啊？喂，黑媽媽嘅，你喺邊啊？入嚟啦！入去？入邊咩地方嚟㗎？你驚啊？你唔係而家先驚啊嘛？切！我驚咩驚？我未驚過，入咪入。冇錯啦，爬入嚟啦，慢慢爬入嚟啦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法術世